有間窗簾谷啲廣告咧，谷得好勁。我喺 Facebook 嗰啲係咁彈出去，個男人咧係咁喺度拍片。什麼嘅又冇對手，我係女王嚟噶嘛，我對自己有信心。我嘅嘢，我嘅客就係我嘅客，佢嘅客亦都唔係我嘅客。Hello， 女王。係天天。喂，好多謝你又請我過嚟傾偈。係啦，好難約你嘅。係咩？你好忙啊？少少忙噶。喂，咁我見到你咧，哇，開晒酒咁樣喎，幫你斟啲啦。做乜開咁多酒啊？你唔驚醉咩？約咗你啊嘛。今日我哋要傾啲咩啊？飲杯先啦。好啊。飲杯。山喜龍。今日介紹啲乜嘢？哇！你見到我着得咁樣，天天你覺得似咩啊？哇！你着到去飲咁喎，嫁女啊？約咗你過嚟影啊嘛，熟唔熟啊？索唔索定熟唔熟先？熟唔熟啊？呢啲布咧，其實我見過嘅。係咁有記性。知咧喺某啲角落咧，你間鋪頭裏邊咧，用咗呢啲布咧，係咪愛嚟車衫啊？係嘅，我呢啲窗簾布嚟嘅。今日要講啲乜嘢？今日我哋講翻類似好似我而家着緊嘅呢啲咁靚嘅窗簾布。咁我哋即係介紹下。哇！呢布你有冇見過啊？我冇見過啊！哇，幾靚喎！知唔知咩風格咧？梗係知啦，呢啲波希米亞啊嘛，近年好流行嘅喎，呢啲係啊！哇，真係設計師啊！通常會流行比較繽紛啲啦，多線條啦，咁啊好多 pattern 咁樣去配襯，尤其是鮮豔效果嘅。係。咁如果用嚟做窗簾咧，其實都真係幾好嘅。有好多款式，我哋可以俾觀眾去望下。佢會運用咗線條啦，其實咧佢帶出咗咧全年四季咧都啱用嘅喎。有時有啲窗簾咧深色啊、淺色啊，可能你會喺春天啊、夏天啊會有唔同嘅季節啦。如果呢類嘅窗簾啦、嗰啲紋理啦、質地啦，其實係啱四季去用。甚至乎咧，如果係純正嘅波希米亞嗰啲 feel 咧，佢會行飄逸嘅風啦。即係譬如你而家成日見到嗰啲就係間條啦。頭先有啲鮮豔啲嘅顏色，呢啲咧就係素色嘅，比較素啲嘅。最近我哋好多客打電話嚟行商嘅咧，都係呢啲一嚟嘅顏色。點解啲客好中意咧？係因為近年咧疫情完啦，咁就全世界咧都開始流行翻有啲色彩嘅顏色，嗰啲作品啊，帶俾人嘅一個歡樂，冇錯，希望。譬如我哋好中意用深灰色、淺灰色咁樣嘅，尤其是男士啦。咁但係其實會慢慢開始冇咁流行啦，因為咧佢點都帶咗一點情緒喺度，所以咧近期咧係會比較興翻一啲紅色，好靚。尤其而家咧就嚟聖誕啦，同埋新年啦，哇裝翻一套咁嘅窗簾喺屋企，好開心哦！再請問個紅色嘅杯嘅影酒，哇咁啊醉咯喎！成本嘅感覺咧，俾我覺得係好歐洲 feel 啊！但係我知道咧，呢一本咧性價比會高啦，佢唔係歐洲做，但係個 pattern 可以做到歐洲咁靚。但係我摸落去個布質啊都 OK 嘅。咁呢本係咪喺你鋪頭嚟講咧，係屬於性價比高㗎？即係如果走高格調路線靚嘅 feel 嘅？呢個價錢，你講得啱啊！其實呢個係中頂嘅價錢。如果真係話再貴啲嘅價位咧，其實仲有嘅。呢個咧好似佢嘅大森林咁樣啊，好有秋天嘅風格。大森林係啊，樹葉咧，我覺得即係而家冬天啦，雖然但係喺香港嚟講，呢個季節係秋天啊嘛。秋天咧，樹葉係漸漸變黃，咁又帶俾人咧，見唔見到有果實？我成日其實好中意秋天啊！好啦，嗱，見到又有雀仔啦，都幾可愛，又有果實啦，又有啲小動物，幾可愛。咁本係比較咧有翻大自然啲啦，樹木啊、植物啊或者雀仔啦咁樣。頭嗰紮咧冇咁鮮豔嘅，會素啲嘅。但係咧中間就唔同啦，佢亦都會有一啲比較鮮豔嘅。係。好似係同一本，實際上係唔同。就咁睇下，你知唔知點解個花係一樣？點解有分兩本？唔知啊。其實咧略有乾坤嘅。
咁咧，其實呢一本咧，點解顏色咁鮮豔咧？佢係冇遮光嘅。哦，成日你都問我，喂，女王邊啲遮光布啊，邊啲係唔遮啊？咁呢一本話俾你知，好嘛？咁所以咧，如果有啲客中意呢一個圖案，做廳咧係需要透光，就唔使遮光。咁但係我做喺房，我又想遮光，但係又用翻同一個圖案，咁就可以用翻啲遮光嘅布，所以係呢一個 finish。呢個遮光得嚟咧，佢又唔係好遮。你好似聽到一頭霧水喎，你明唔明？我明嗱，其實好簡單，即係咧，如果做遮光布嘅話咧，大部分咧都唔會去到咁鮮豔、咁明亮嘅，係咪咁講啊？冇錯，因為呢本明亮好多噶嘛。咁如果咧你唔需要遮光嘅話咧，就可以有咁鮮豔啦，好明確嘅成個 pattern 係圖案差唔多啦，但係真係有個對比度。而咁咧呢個係唔遮光，見到呢個係遮光。我揭開嚟俾你睇，天天你覺唔覺得有啲唔同啊個底？我覺得有啲唔同，不過我想你解釋下點樣憑你做咗咁多年窗簾，你可以好容易就目測到邊啲係遮光同唔遮光。嗱，觀眾們咧就多數咧都會用電筒啊或者手機都得啦，係咪？跟住咧，但係咧 Ann 姐啊女王咧就唔同啦，你係咪肉眼都分到㗎？當然啦，係咪想考我咧？正常咧顏色鮮豔嘅咧唔遮光咧，我一摸就知嘅。呢個面呢個底咧，其實我哋叫主布啦。佢用呢個布咧係印出嚟唔同嘅花紋，所以其實呢個布叫底布，可以印呢啲印呢啲。但係望一望呢個底，佢白雪雪滑捋捋，佢係加多一陣個底咧係有少少遮光嘅功效，所以我一摸我係知呢一個係遮光。相反呢個咧。完全唔遮，係啦。OK，咁就唔需要用電筒或者係手機去照啦。咁我不如多做個示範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呢個咧睇翻個花，佢係點解咁暗咧？呢個又係咁鮮豔，咁啊由花去分辨之餘，你又可以喺個底都摸到嘅。佢加咗啲嘢，見唔到個光線？雖然佢都透光，不過咧佢就一半啫，一半遮到。咁你揭開呢一個啊，佢就好透光。完全唔遮啦，係啦，呢個適宜做喺廳。咁呢個遮光咧，你就可以做喺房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一啲光都唔要，就全遮啦。咁我哋都有方法，加多一陣，加多個遮光嘅喺底。阿女王講完晒呢啲鮮豔啲嗰啲啦，咁如果全遮光係點？呢本啊，天天哇，呢個全遮嘅。我唔使攞電筒，即係咪？係冇壓力㗎，係咪？電呢個半遮㗎，係有啲光嘅，係咪？全遮。好，我哋都要教翻啲觀眾啦，點樣分辨全遮同埋半遮。Okay. 記唔記得？半遮頭先講咗啦，有少少紋啊嘛。但係我哋有啲觀眾佢係瞓覺個質素唔係好咧，好似我咁啦，我要全黑。Okay. 即係落點太陽出咧，如果唔全遮咧，我瞓唔到喎。咁呢個咧你半遮嘅啫。咁有啲人咧話，都係遮光布，冇錯，佢係一半遮嘅啫。咁呢個全遮我哋先瞓得到咧，一日就攞個電筒照下。如果冇電筒咧，攞個手機都得嘅，係咪？嗱，咁咧我哋有經驗，當然啦，睇個底咧係識分嘅，但係唔係個個識得分，唔緊要。嗱，我哋望下兩個，一個遮，呢一個全遮，一個半遮，好唔好啊？睇個底咧係唔識得分嘅，係咪？好難摸。係，咁摸上去咧，你摸下，係摸下佢鞋啲喎，好似唔係咁樣摸，咁樣摸，天天咁樣喎，好厚啊！係啊，厚啲啊，你呢再摸呢個薄啲啊，係啦。咁但係有時咧厚同薄都未必再好準確知道佢係100%遮，但係啲觀眾係要好遮光咧，你就最好攞個電筒，冇電筒咧就攞手機，個個都有手機，有個電筒仔照下。係啦，咁啊全遮，咁你即係話呢個係100%遮啦。咁呢個啦，再俾一次有光嘅，咁即係半嘅啫，半遮光。咁我哋要全遮咧，就一定係買呢一種底噶。好嘛，咁即係有分別。咁呢本咧，其實望落去咧比較啱啲簡約啲嘅作品啦，去行素色啲啦。咁呢啲咧其實都係好興嘅。咁但係頭先我講鮮豔嗰啲咧係近年興啦，但係呢啲咧就長年興嘅。
因為咧個個都接受到嘅素色嘅喎，所以咧如果大家中意全遮光布啦，咁可以考慮下嚟窗簾女王呢度揀下窗簾嘅板啊，有各式各樣嘅嘢嘅，大家可以過嚟睇。喂，天天，你記唔記得晒我今日講嘅嘢？梗係記得啦，今日仲學咗好多嘢啊！因為咧有半遮光啊、全遮光啊，跟住咧有鮮豔啊、有素色啊、有秋天啊、四季色彩啊，我諗觀眾咧都學識晒㗎啦。咁啊，希望咧觀眾繼續支持我哋窗簾女王啦。咁我希望同 Ann 姐可以長白長有。好多謝你，飲杯。好，飲杯。多謝你啊，天天。多謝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我係女王，女王就係我，窗簾女王。